近排我拍攝工作忙碌，經常香港、深圳兩邊走，其實都感覺到有啲吃力啊。咁我又心思思想喺深圳睇下啲租盤，睇下有冇啱啦。咁但係咧自己嘅要求比較高啲，就想揾啲新樓，同埋咧個地點要方便嘅。咁我嗰日咧喺 YouTube 度睇到一個地產中介嘅視頻啦，我就留意到咧，原來羅湖區有一個地方叫布心站喎。咁附近咧就有一個新落成嘅屋苑，咁我就過去睇下啦。咁我都想講下點解我會去睇啦。咁呢一間開放式嘅公寓咧，其實係轉租嘅。咁佢就同我講話係3000蚊一個月。咁我就去望一望，順便拍片介紹俾大家嘅。咁今日呢條片咧唔係幫人賣廣告㗎，係純粹真係真心分享。而我咧最終咧都真係有租成嘅。咁但係租成咗邊一間咧，我就賣個關子先，唔同大家講住。咁我哋一於而家去片。去片之前記得訂閱我哋頻道 ，like and share。好，首先同大家睇咗第一間開放式公寓先。呢一間咧就係我睇咗 YouTube 條片衝住嚟睇嘅。點解衝住嚟咧？因為佢個租金好平啦，3000蚊嘅啫。咁入到嚟基本上都一眼望晒㗎啦。右邊咧就係個廚房，廚房咧個佔地都幾大嘅。另外就雙人床啦，配備咗寫字台同衣櫃。咁浴室咧都配咗乾濕分離，咁呢樣嘢咧我都幾中意嘅，因為始終深圳好多樓都冇乾濕分離嘅。呢間上一個嘅租戶應該住咗幾個月，咁佢 keep 得都算新淨嘅。咁我哋望埋露台嘅位置咧，其實咧就冇咩望噶啦，望到對面棟大廈，而側面咧就望到有少少個湖景嘅。咁喺呢度補充少少啦，原來呢個大型屋苑咧隔離咧就係深圳嘅水庫嚟嘅。咁嗰晚咧就夜媽媽就睇唔到啲咩風景，咁大家再睇落去啦，會有其他片可以睇到個湖景嘅，大家拭目以待啦。咁我入到嚟呢間屋咧，講真個感覺咧麻麻地嘅，因為咧佢個樓底太高啦，而佢個樓底高之餘咧，佢仲要冇修飾啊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喺櫥櫃上邊咧，好清晰咁樣見到咧抽油煙機嗰條管道啊。咁所以咧望落去個視覺上就麻麻地啦，同埋咧唔知點解入到去個感覺好似一個工廈改建而成咁。咁之後我就離開咗啦。咁落到樓下啦，咁我想睇下附近嘅配套，始終對呢一區都唔係好熟，都想了解一下。咁就見到有間地產公司裏邊咧有個經紀啦，就介紹咗幾個租盤俾我。咁我心諗，來都來了，就跟佢過去睇一睇啦。經佢介紹之後咧，知道呢度分3期嘅，其中1期主打係開放式公寓，另外有2期就係純住宅，分別係大單位同細單位啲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睇下細單位先。咁1房2房都有，我就自己一個人住嘅，咁所以咧我哋今次嘅目標就係以1房為主，大家千祈唔好行開啦。我哋開始去睇其他唔同面積嘅單位啦。首先我哋會睇1房單位係51平嘅，呢個單位係全新，有裝修，亦都配備埋家私嘅，係拎包入住噶。現場仲裝修緊，情況有啲混亂。裝修風格屬於現代風，我都幾中意嘅。佢就屬於低樓層4樓嘅，露台嘅方向咧就望住一間學校，同埋咧就有少少外邊嘅街道。咁我哋之後再睇1房嘅單位咧，廚房廁所都係一樣噶啦。呢個屋苑嘅廁所咧偏大噶，我都幾滿意。同樣地，廚房都係偏大。以我哋呢啲唔煮食嚟講咧，真係浪費咗個廚房啦。咁呢間屋咧有2個露台嘅，呢個就係生活露台，洗衫晾衫都可以喺呢邊。呢度係51平1房1廳嘅設計，有裝修，包家私，月租5000蚊。到第3個單位啦，面積都係51平，佈局同頭先嗰一樣，包基本嘅裝修，但係咧就冇包家私。呢個座向好啊，向南嘅。呢個租盤21樓，屬於高樓層，望出去個景咧都幾開揚，望到啲大馬路同埋高速嘅。呢個盤冇家私，租金咪平啲，月租4500蚊。到第4個租盤啦，屬於6樓嘅。都係51平1房1廳嘅設計，咁呢一個座向咧就向西，但係呢一間屋有個優點就係全屋訂做家私，一入門口個餐邊櫃咧都係跟翻大廈個 panel 去度身訂做嘅，而裝修嘅風格咧都係屬於現代風，亦都係我中意嘅設計嚟嘅。房間都做咗個到頂衣櫃，儲物量夠晒足啊，同埋都睇得出業主咧肯抌本裝修啊，見到啲家私嘅素材咧都係靚料嚟嘅。第4個租盤位於6樓，都
都係屬於低樓層嘅。咁好可惜咧，佢個坐向就向西，而露台呢個位置咧都係望住間學校嘅。咁月租咧就4800蚊，基本嘅電器、熱水爐、洗衣機、冷氣機、爐頭呢類咧都已經配備好晒噶啦，基本上都係拎包入住。再睇第5個單位，屬於高樓層，嚟呢個坐向咧就不得了咯，就係望住我頭先所講嗰個深圳水庫啊！呢個盤咧當晚我冇上去睇噶，呢條片咧係個 agent 補發翻俾我嘅。咁我一睇咗呢條片之後咧，其實我都俾佢個湖景咧深深咁吸引住。但係咧佢有少少缺點咧，就係啲家私咧就唔係好啱我心水。呢間屋嘅坐向就東南，望住個深圳水庫，呢一樣嘢咧都已經殺晒噶啦。咁呢一間咧租金就係4800蚊，咁一房一廳咧就暫時睇到呢度嘅啫。以下咧繼續咧就會係睇一啲開放式嘅複式單位。呢個複式單位咧就係35平嘅，都係屬於高樓層37樓。咁我自己咧就未住過內地呢啲複式單位嘅，咁佢個客廳咧就唔係好大嘅。好可惜咧，就係因為屋苑呢個廚房都係偏大啊，其實佢佔據咗個位置都幾多噶。如果佢能夠將個廚房咧縮翻細啲咧，另外一半咧攞嚟做一啲儲物嘅空間咧係會更加好咯。同埋有個缺點就係佢樓梯下邊呢一 part 咧，裏邊係放唔到嘢噶。佢呢個面板咧只係裝飾嘅啫，另外就劃咗一個區域咧就攞嚟放雪櫃。浴室都係乾濕分離，同埋都幾大嘅。咁我哋上去樓上望下個房間啦。咁上到去咧，其實都幾搞笑嘅，就係只係能夠放一張床褥嘅啫。你話想擺張梳妝台啊，擺個櫃擺下衫啊都冇嘅。同埋佢個樓底係好矮嘅，你上到去咧基本上係爬入去嘅啫，係瞓覺冇其他嘢可以做到噶啦。咁呢一點咧我都係幾唔習慣嘅。同埋佢上面呢度有個雜角位啊，咁如果放床褥嘅話咧，最大只係可以放到1.5米嘅大床嘅啫，而右邊嗰度咧就會有個空隙流咗出嚟咯，咁又浪費咗啲空間咯。但係咧呢間屋嘅優點咧就係佢個風景啊，哇勁開揚啊，因為佢處於高樓層，望出去咧就係一個大型嘅商場。咁呢個租盤業主話會配備翻家私嘅。呢個複式單位35平，月租係3800蚊嘅。好快就嚟到最後一個複式嘅單位啦。咁呢一個單位會細過頭先嗰個少少，呢個係31平嘅，但係個樓層咧係再高啲，49樓。你哋大家咧會見到咧，佢下邊個廳咧係明顯係細啲噶。呢啲複式單位咧擺家私咧都係一個大難題啊！我哋望埋上面房間嘅位置啦，房間嘅位置咧仲細過頭先啦。頭先都話放到1.5米大床，呢度咧目測只能夠放到一張4尺床嘅啫，而側邊兩邊咧都係浪費咗一個好大嘅空間嘅。相對露台就冇頭先我咁開揚啦，就係望住對面大廈。呢個單位咧就唔包家私，租金咧就係3300蚊。好啦，大家睇到呢度，暫時覺得點呢？不妨留言話俾我聽。咁咧最後咧我哋都望埋屋苑出邊嘅範圍啦。咁呢個咧就係 lift 口嘅位置。另外咧我都落咗停車場度睇嘅，因為咧我可能遲啲都會揸車，咁所以望一望去停車場嘅配套啦。呢個屋苑吸引我之處就係佢嘅地點極方便啦。佢係位於羅湖區布心站附近，咁地鐵行過去都係幾百米，同埋咧佢鄰近2個主要嘅關口，就係羅湖口岸同埋蓮塘口岸啦。咁我有一次揸車泊咗蓮塘口岸，搭的士過嚟咧都係10幾蚊，我覺得咧勁方便啊！大家睇到我手指住個位置咧就係會所嚟嘅，中間係有個泳池噶。而呢個屋苑咧亦都好近一個大商場叫天河城，行過去咧都係600幾米。其實我自己租樓要求都高㗎，嗱我又要新樓啦，同埋要乾淨，仲要咧環境一定要企理。第二樣嘢咧，我就唔係好中意住一啲公寓大廈，因為公寓係商住兩用㗎，我就唔係好中意好多閒雜人等咧可以進入我哋個屋苑範圍，咁所以咧我揀嘅條件咧都好有限嘅啫。咁所以最後大家又估唔估到我租咗邊個租盤呢？我就喺度賣個關子先。我知好多香港人咧而家對深圳租樓咧個需求咧都好大噶。咁如果大家睇到呢條片之後咧，都不妨留言大家討論一下。大家記得睇完呢條片之後要 like and share， 仲要訂閱埋我嘅頻道。下一集就係我嘅新屋開箱視頻啦，請大家密切期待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